喂，大家好，係我啊！今日由我阿威帶你嚟睇位於喺 PJ Country High 836野山莊呢度嘅大別墅。佢嘅佔地面積有9500方尺，而佢實用嘅面積啦係有15000方尺，因為佢係由2間別墅變成一間大別墅嘅。呢個別墅佢有5層半，樓上係2層半，而樓下係2層，所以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呢，係佢一個主客廳嘅部分啦。你可以睇到啊，呢個前屋主佢做咗個雙開門嘅設計，令到呢個單位變成非常之大方得體之餘，佢仲做咗一個健身室喺旁邊。所以我哋嚟到呢度就會睇到別墅最緊要係咩啊？電梯啊，點解呢？因為頭先我哋行上行落一輪之後啦，成身都濕晒，所以佢嘅電梯非常之有幫助嘅。而電梯前面呢，呢度佢就放咗一個俾你哋飲茶嘅台啦，所以今日你啲親戚啊朋友嚟到，全部可以坐喺呢度。同時，我哋嘅主客廳嘅空間都非常之大，所以屋主佢係放咗一個超大嘅 L-shape sofa， 可以俾你哋全部坐喺呢度，完全唔驚冇位。跟住我哋由2樓嘅主客廳落到嚟1樓呢度廚房嘅區域，你可以睇到啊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乾廚房。今日屋主佢已經做晒所有嘅廚櫃，包括埋爐嗰啲，一次過俾晒你。而呢個空間呢，就係我哋嘅濕廚房，即係中式廚房啦。佢入邊係用明火，無論今日你要煎炸煮炒都冇問題，唔使驚油煙行出嚟。而再入去嘅空間呢，就係我哋嘅洗衣房，佢嘅空間係大到你可以曬衫、洗衫，甚至乎你入邊要洗嘢都得。而隔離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嘅飯廳或者係一個細客廳咁嘅概念啦。佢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大，無論今日你哋係8個人、10個人喺度食飯，佢都唔會逼，兼且仲可以放一個電視機。由我哋廚房落到嚟呢個空間呢，佢係屬於一個休閒區，兼且係一個休息室啦。因為佢嘅空間啊，除咗大之外，佢呢度仲可以放低你嗰啲遊戲機啊，同埋順便你可以喺呢度別墅裏面撐企。兼且呢，原屋主啦，佢係已經做咗一個超大嘅魚缸喺呢度，方便你哋如果有養魚嘅興趣啊，可以直接喺度養你哋嘅燕龍魚。而休息室呢度行出嚟呢，就係陽台啦。其實呢個別墅佢每一層啦都有一個屬於自己嘅陽台，可以俾你出嚟睇下風景啊，吹下風。兼且佢係連接住另外一棟別墅嘅，同時間你嘅樓下啦就係停車場。頭先咧就帶你哋睇晒樓下嘅2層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去睇樓上嘅2層半。呢度同樓上主要都係房間啦，所以我哋第一個睇嘅咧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嘅空間係大到點樣呢？你可以睇原屋主佢放2張床俾你睇到，佢嘅空間係非常之大之餘，佢呢度仲有一個秘密空間呢，係你哋嘅衣帽間啦。佢係非常非常之長嘅一個衣帽間。而另外一邊呢，就係我哋嘅細房啦，呢度主要係做成一個好似辦公房咁樣，但係同時呢，佢都係你嘅休息室。而另外一邊呢，就係俾你哋嘅小公主啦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主要佢嘅床啊，同埋裝修啊、油漆嗰啲呢，都已經係佈置成一個俾你哋未來小公子住嘅地方。所以呢，我哋都終於嚟到最後一層，你哋睇到啦。其實我真係濕晒，兼且好攰，所以你哋住喺度一定非常之健康，而且好快就瘦噶啦。而呢度呢，就係我哋最高嗰層，你哋可以睇到佢嘅陽台。屋主已經有做咗一個設計啦，放咗一啲草地啊，兼且一個好好嘅 view。而呢個空間呢，其實呢個空間真係冇乜特別噶啦，你哋可以自己設計，做成客房又得，休息室又得，甚至乎俾你哋小朋友喺度玩都得。最後呢，我哋嚟到咗第2間別墅呢度，但係因為呢個別墅佢嘅裝修間隔，所有都同頭先嗰個別墅係一模一樣嘅，而且我哋嘅時間關係，所以今日真係帶唔到你哋睇啦。如果你哋對呢個別墅有興趣嘅話，歡迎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兼且留低你哋嘅 comment， 我會帶你哋嚟睇房。仲有你哋要記得，我係馬來西亞識講廣東話嘅中介阿威。